黎明後在家給媽媽開廣東省菜巡迴演吃會是什麼體驗？靚女，聽日要食咩啊？自己落單，我哋呢度自助落單啊！咁犀利？喂，上個星期去茂名，我哋冇食過化州香油雞，整個香油雞食下嚟。得㗎，自己寫。哦，係喎，喂，而家開預期喎，整啲海鮮拼盤食下啦。而家海鮮又唔貴，好啦好啦，盛惠299嚇。你咪搶，而家嗰啲咁嘅海鮮咁鬼平，核心商家嚟嘅你真係。我唔開299，點揾你錢啊？你要買啊？咁啊299啊！煮菜之前肯定要先煲個靚湯，因為我呢排捱夜比較多，就煲個橄欖鮑魚湯降下火。有冇見到我嗰盒沙薑擺咗去邊啊？我點知你個沙薑擺喺邊啊？三文魚都叫你做家姐，話俾你聽。嚇！終於揾到啦！仲以為你對眼生嚟襯嘅喎。點解咁多雞毛嘅？夠佬啊！你主要係買啲老雞嚟食，老雞個字又唔喐啊！你嘅七佬80咩？冇牙咩？我哋話冇牙啫，咁先證明隻雞好食啊！冇又識食嘅你都，炆呢個咪得咯，以為你四眼睇唔到添。湯煮好了，再加啲鹽就飲得啦。你幾時剪咗個頭㗎？冇使用而家先發覺，你都冇注意阿媽嘅真係。剪完之後仲加似個頭盔啦，頭就死人頭，係頭盔，啲新潮髮型你識鬼咩你？喺度仲剪咗個 M 字出嚟，下次呢邊鏟乾佢啊，講得仲型仔啊！可能係。下一道菜是湛江蒸汽海鮮拼盤，酸味醬調味打在公屏上了。還有一個菜是潮汕蒸米粉，雞蒸好了，啲精華蟹晒喺個汁入邊。哇！隻雞好爆汁㗎。沒有廣東人能拒絕一隻會爆汁的雞。現在可以蒸米粉和海鮮了。放個畫面饞一下屏幕前的你們。香油雞嘅關鍵就係嗰個香油，將屏幕上嘅材料全部都喺鑊入邊炸個金黃，再加啲生抽就得啦。阿嬌斬雞嘅喂，梗係我做噶啦，好彩你今日買個砧板啊，買2個幾月未買翻嚟，如果唔係我唔做阿嬌噶今日。睇我啦，好似阿嬌咁，斬，哦，哇，走雞添。啲汁飛晒嚟我嗰度。最後把香油淋到雞上就搞定了。開飯。飲啖湯先，哇，今日好好啊，識得用青橄欖煲鮑魚，呢個好潤啊，依家秋天啱啱好。呢啖湯好甘甜，好清潤，試一嚿香油雞先。好啊，佢嘅邊都唔柴。呢個雞蒸起身好嫩啊！係啊，俾你哋欣賞下呢個雞髀。好吃的忍不住，趕緊再來第2塊。真係可以試下，又簡單又容易整。蘸了香油的雞皮會發光，真係蒸得好靚啊鮑魚。餐界嗰啲花，係嘛好多汁。大隻要芥花啊，隻鮑魚靚啊！又爽又鮮，3號食個鐘，唔係啦，鮑魚。你又同我一樣食懵咗，成日將個鮑魚講成生蠔，生蠔講成鮑魚。我哋試下個扇貝先，嚟粉絲先食。粉絲索咗嗰啲海鮮味啲精華喺晒度，正式嘅粉絲 OK。好啦，先到甩牙。